哎，有單，咁啊行過去元州街啊，喂，而家過馬路有計時器喎。咁啊，今日開始涼啦，28度，咁啊行下啦。咁啊，深水埗公園行過去長沙灣嗰邊，咁啊去元州街攞嘢，送去長沙灣政府合署。行到去麗閣村啦，咁啊麗閣村好舊啊都，咁啊直行前面過馬路，經過中電咁啊到咗攞嘢，咁啊呢單有37蚊，開榕樹啊，夠晒大啊呢個嘢。剩翻10分鐘應該搞唔掂啊！又遲啊呢單嘢，又冇5蚊，咁啊得翻32蚊。行下前面都元州村噶啦，咁啊轉個彎下道啦。攞咗啦又，咁啊行翻過去長沙灣政府合署，我諗要8分鐘呢度行過去。哦，過對面馬路係啦，長沙灣政府合署，咁啊深水埗啊呢個十字路口係最繁榮嘅。之前7點啊，點解啊？曾經有個巴士喺度炒埋你啊，撞到呢度死幾件，咁啊唔知係咪咁啊叫黑點啦。做完嗰單即刻又響啦。上8樓攞嘢，咁啊送去黃金對面，近近地23蚊，就做埋去食飯。西九龍呢度，哇好多鋪頭都冇開啊，轉讓啊！呢度有一間又係，前面路口嗰間又係，唉冇得攞啊，食飯算啦，費事等啊嗱。喺呢度西九龍熟食中心，咁啊好多嘢食嘅，哇好多間都冇開啊！咁啊兜個圈咯，睇下咩食。好食飯啦，唔做。今日食海南雞喺西九上邊，咁啊黃色飯，海南雞。